我對死亡咧有一樣嘢好大恐懼嘅，就成日見有啲名人死之前咧，啲記者就追住佢喺戲院，佢今日未死，佢今日未死，咁然後聽日又嚟捕佢。Sorry， 唔好意思，因為我哋想關心下佢近況，因為大家都關心，就係唔知點啊。喺佢樓下，我係驚呢樣，我最驚，哇！即係到時係咁咧，因為我係試過咧，只係去睇鐵打都俾人話我去睇性無能啦。但係夫妻之間，性嗰方面，我諗我滿足唔到佢。我又試過傷風，又話我患肺癌嘅，咁人生三大矛盾，你明唔明啊？揾食啫，犯法啦，我想㗎。如果真係去到嗰一步，要死與唔死之間咧，我驚好玩得好結啊！嗰鋪呢個，我想點死我唔知啊，最好就舒舒服服，唔覺意就死咗啦。最好就係即係有啲咁嘅嘢噶啦，睇下戲咁樣，哎呀啱啱笑咁樣死咗，咁啊開心啦，真係嚇，即係化灰咁咪最好啦。大家就忘記咗佢，就 as if nothing had happened 咁樣，咁我覺得就最好噶啦，對我嚟講。